咁郭生啊，咁樣聽講你係喺屯門聖堂都好耐歷史㗎嘛？我喺屯門聖堂係1960年喺度啊，咁啊，但係以前嘅最以前嘅幾年嘅時間咧，我都好常入嚟，因為我以前咧有個黃景賢神父咧就喺元朗嘅，咁啊後尾我搬咗嚟呢度住之後咧，就喺呢度聖堂幫手。最初個時間，我點解會喺呢度幫手咧？因為我亦都係曾經係學過做修士嘅，咁嚟到呢度啦，范神父佢睇見我咁樣情咧，又叫我幫手傳教，咁唔需要我話再出邊咧就學習點樣呢個教理問題，因為佢知道我以前咧已經熟絡咗好多。咁樣你嗰陣時喺度幫范神父手啦，咁樣係主要做啲咩工作咧？我哋嗰陣時咧，除咗主日彌撒或者祈平安平時嘅7點彌撒之後咧，嗰陣時好少就係教友嘅，禮拜或者主日又會多啲。咁嗰個除咗個時間之後咧，平時我哋要幫手做嗰啲麵包，因為當時咧。要好多咧係有啲救濟麵粉咧，神父睇見咧話有好多人咧攞咗啲救濟粉咧，啲人咧就攞去賣咗佢。其實咧嗰陣時咧救濟粉咧係意思咧係俾嗰啲窮人同啲教友同埋啲窮人派嗰啲飛仔俾佢哋嚟俾佢哋生活嘅所謂嗰個救濟粉裏邊咧，有人一袋麵粉啦，有罐嗰啲白色嘅棉紙油啦，同埋有一條咁上一長嗰啲芝士四方方嘅個形狀咧，似俾我哋話以前嗰啲叫小槍架俾佢哋用咧不得已，但係咧就好多時見到佢哋嘥晒啲嘢咧，攞去呢度。所以神父就想辦法就等啲人唔好浪費咗啲嘢。係唔好浪費啲嘢。咁後尾范神父咧就開始。喺屋企就揾一部嗰啲搓麵粉嘅機，喺意大利寄過嚟。咁其他又要請1-2個人幫下手咁成啦，做啲餅合桃酥咯，將嗰啲麵粉咧做麵包啦，賣1毫子2個啦。使到呢度新區咧好多做麵包嘅都對我哋講，咁樣唔掂喎。搶咗生意喎！搶晒生意啦！咁但係我哋所做嘅時間，每日咧都要差唔多要1000零個左右。1000零個？咦！你有冇食過媽媽都食過范神父啲麵包同埋餅？我就好細個，嗰陣時我62年出世，都未滿月已經俾我老豆俾人領咗洗啦。咁樣你變咗62年就嚟翻新墟嗰陣時就係聖約翰堂，但係你係住喺良田村嘅。係啦。咁樣良田村你嚟呢度領咗洗啦，咁良田村嘅舊嘅聖雅納堂已經變咗係幼稚園啦，明德幼稚園。係啦。你係咪喺嗰度讀書㗎？係啦，最爛嗰個。喺嗰陣時你由良田村咧嚟聖雅納聖約翰堂咧個距離都幾遠嘅喎，嗰時係點樣嚟？踩單車，即係攬過竹園村嗰個魚塘啦。咁咧就好早嘅，佢哋咧好似得堂嚟晒嘅，我記得係，即係你7點半一定會到嘅。所以我哋好早起身嘅，星期踩下單車咁樣，有幾個細路仔咁，一人踩一腳咁踩落去。咁樣郭生咁樣你就幫阿神父手做麵包啦，嗰陣時係咪做餅啦？嗰時我都聽過個故事啦，就係范神父就係好叻做餅嘅。咁樣咁樣就點樣將餅就帶到去福傳嘅工作？我哋嗰陣時咧，一方面咧就係做麵包啦，同埋派俾嗰啲人啦。咁有啲外教人咧就覺得，咦，天主教幾好喎，有嘢派喎，咁我哋都係入下天主教啦。咁有啲
楞啊其他啲人啊咁樣啊，咁啊嚟聽下神父，我哋又入教，我有冇麵粉派啊？其實係咪有啲人係初為咗攞麵粉麵包就慢慢都變咗教友㗎啦？係啦。咁樣呢度咧，我就揾到張相，62年嘅相咧，好似阿郭生亦喺度嚇。呢個我哦。呢個。咁樣咧，阿郭生嗰時，呢張相就啱啱我哋。呢張相咧就係白英奇主教嚟放堅振影嘅。哦，呢張相咧就係阿白主教。白英奇主教。呢個郭生嚟嚇。呢個啦。呢個郭生。哦，白英奇主教就嚟放堅振。嗰時62年都係聖約翰堂得2年時間嘅啫。佢60年建堂。嗰時你未出世啦，呢張。未啊。咁樣阿華安啊，你可唔可以講一講咧？當時你係小朋友嘅，好細個啦嗰陣時，你喺聖約翰堂嘅點樣彌撒啊，或者裏邊嘅生活係點樣？咁咧，我哋咧就因為我哋讀嗰間小學咧，因為我上咗小學先至出嚟望彌撒嘅啫。咁咧就我哋喺明德天主教小學嗰度咧。應該係天主教明德小學，咁咧就嗰啲老師咧，全部個個都係天主教，即係包括教聖詩啊、唱詩歌班啊，我就做埋詩歌班啊，咁咧就好，即係點樣講啊？好難講，就係即係呢啲可能係耶穌嘅召叫啦，呢啲嚇，即係你。要個禮拜翻嚟望曬，咁咧就枕住咧就我哋每個星期咧都係翻去聖約翰堂嗰度望曬。呢10幾年裏邊嘅變遷都好大嘅。咁樣我聽過咧嗰陣時就話，因為聖約翰堂係一間租翻嚟嘅村屋嚟嘅，唔係真係我哋自己堂區嘅雅典。咁樣，同埋嗰度都係喺新墟嘅市中心啦，咁樣都好多其他外來人係出入㗎。都唔係市中心嚟嘅，嗰啲係即係好綠苑側邊嗰度嗰啲，即係好單丁㗎，即係好疏落㗎，嗰啲平房咧，疏落㗎，好疏落。呢度一間，嗰度一間好多。大約係近而家邊個位度？大約咧就係而家南洋銀行，即係而家嗰度，同埋仁愛堂嗰之間咁上下位置。嗰之間個位置，不過而家填晒啦，而家記唔到啦而家。我咧就自從讀完天主教明德小學之後咧，我就離開咗聖堂啦，一直都冇翻過嚟。但係咧，就當我個女出世嘅時候咧，就俾阿屈修女咧就查到我，你話安，你淨係領咗洗喎，未領堅振喎，就係20年前啦，20年之後嘅事。20年之後嘅事啦。即係話由領咗洗，出世領洗，到20年之後就再領翻堅振。再領都8幾年。咁都好耐咯嚇。咁咧我就堅持再翻嚟聖堂，即係可能呢又係耶穌嘅召叫，主嘅召叫。你話你要翻嚟聖堂？咦，阿郭生啊，咁樣自從屬世主堂，即係話由聖約翰堂搬咗嚟屬世主堂之後啦，73年，你仲有冇翻嚟聖堂做幫手做福傳工作？因為嗰陣時，除咗呢邊聖堂嗰陣時話需要我咧，但係我已經分身唔到。嗰個洪水橋聖堂嘅時間咧，嗰個范神父咧，佢係客家神父嚟嘅，咁佢知道我識講客家，係喎。咁好多時咧就嗰個范神父咧，好多時要傳教啊，咁要點樣傳咧？變咗佢講客家佢聽唔到，佢講白話佢聽到多少，咁要俾個傳譯啦，所以以前呢度傳教同嗰度傳教係兩回事。呢度傳教時間要同馬神父踩單車踩啊，
我嗰啲個暖壺，冇識用啲凍水冇噶啦，攞個暖壺，咁啊攞條毛巾啊，做完麵包就做傳教，咁去到白禮啊，或者去到山，係啊，要踩好耐單車，咁啊去成日。熟世主堂之後你就唔再喺呢度服務，就調轉咗去洪水橋堂區嗰邊，就幫洪水橋玫瑰堂嗰邊嘅范神父去做翻譯啦。嗰陣時就已經又唔係再做麵包啦，唔係做麵包，嗰陣要幫手聖堂一切好多嘢要做啦。你咁樣阿黃安啊，喺熟世主堂呢度咧，咁樣除咗喺我見你淨係停車場嗰度幫手之外，仲有啲咩幫手服務？咁咧，我哋聖長會咧好經常去呢個大嶼山個神學院嗰度咧，就去做啲修葺啊、維修嘅工作啊、修斜坡啊，譬如升級，即係嗰啲宿舍嗰度啊，嗰啲漏水嗰啲啊，我哋要整一個屋頂啊，總之咧就即係嗰度好多嘢整嘅，因為太過舊，即係我哋除咗做聖堂呢一度之外，呢度好多嘢啊，譬如啲洗地啊、掃地啊、拖地啊嗰啲都係我哋去做。咁咧就聖長會做好多嘢嘅喎。咁樣我都想問翻咧，因為嗰陣時由明德學校，即係以前嘅聖雅納堂啦，啲學生啲教友主日聖雅納堂嗰邊，但係搬咗去聖約翰堂之後，咁嗰陣時嘅交通就冇而家咁方便㗎啦。咁樣全部都要一係踩單車。嗰啲係以前咧，嗰啲老教友同埋嗰邊啲包埋大欖涌嗰啲咧，神父去傳教各個地方同我哋去時間咧，話定俾佢知，禮拜7點半離散，幾時離散係靠口傳俾佢哋，然後佢哋咧就由譬如喺亞納堂嗰啲咧，就要行一段路落嚟嘅，起碼都要成20分鐘時間。你咁大欖涌嗰邊咧仲遠喎？嗰啲仲遠嗰啲，即係預咗通知定佢哋話一日有離散。嗰個代步方式都全部都係用單車踩嘅，任何地方都唔係話咁方便。各位有私家車啊，或者有加輕鐵啊，或者有巴士有成。因為嗰陣時嘅巴士咧，由九龍開入嚟元朗咧，係得一個站巴士16號8毫子。但係啲班次都好疏㗎啦，班次就好疏嘅，所以主要都係踩單車啦，全部靠單車，靠行路。變咗7點半離散，咁樣咧就預早通知啦，預早通知定咁樣啲教友就好早要開始踩單車嚟。係咯，近嗰啲就開始行路啦，識踩單車就踩單車啦。你試過未啊？喺良田村嗰度都係踩單車，都係踩單車啦，都係踩單車。不過最辛苦咧就係拜苦路。即係拜苦路因為咧我哋行嗰啲係村莊小路，夜晚咧冇街燈嘅。我拜完苦路翻去屋企就好夜啦。係啊，嗰時好細啊，真係拜苦路嗰個時間咧長過離散㗎，即係逐段經文念㗎嘛，係長過離散㗎，即係逐張相去念一段經文嘅。哇！嗰日真係好攰嘅。嗰陣時我哋細個嘛，捧嗰個十字架好重。咁樣咧，都多謝兩位咧，我哋都可以了解翻部分關於喺60年至73年之間喺聖約翰堂嗰啲歷史啦。咁樣，如果我哋有需要嘅話，我都希望咧，我哋再更加詳細咁樣傾落去，然後我哋可以再豐富翻我哋聖堂裏邊嘅歷史。唔該晒兩位。